唔使為三餐，心思思 Cindy 私房菜話你知。大家好，我係 Cindy， 歡迎嚟睇 Cindy 私房菜。今日大家有福啦，我哋又請到文師傅嚟煮啲好食嘅嘢俾我哋。文師傅你好。你好，多謝你，多謝你嘅邀請。多謝文師傅嚟帶俾我哋咁多美好嘅美食。今日帶啲咩俾我哋？我今日想同大家推廣呢個叫做臘味慈菇啫啫雞煲。咁我哋可以介紹啲材料俾我哋嘅觀眾嗎？好啊好啊。嗱咁啊雞煲嘅顧名思義，雞煲梗係要有雞啦，係咪？啊呢隻雞咧就係黃毛雞，呢個黃毛雞。咁啊慈菇、臘味，就加少少冬菇落去。咁啊雞咧就係要用味嚟撈咗佢啦。鹽啦，少少鹽啦，生抽、蠔油。黃酒有少少啲生粉咁樣嚟麻油咁撈咗佢。呢個係柱侯醬，我哋通常啫啫雞煲咧，我哋就用柱侯醬同埋紅葱頭嚟到起鑊嘅。呢個咧就係紹酒。咁呢個柱侯醬我哋加啲沙茶醬落去係有咩啲作用咧？我哋加咗少少沙茶醬落咧，等佢吊起嗰個煲仔嗰個香味嘅。咁跟住就最後先至加個酒落去。係啊，酒就到時我煮嗰陣，我一路煮一路會同大家講一講㗎，即係加酒嗰個時間。啫啫雞煲咧本身可以分為生啫同埋熟啫嘅。我哋依家同大家講一個叫做生啫雞煲。生啫雞煲咧就係直頭將啲雞生嘅雞咧就直接倒落個鑊度啫嘅。咁我哋係咪要等呢個煲等佢熱一熱啦，熱一熱咧，咁我哋就落啲油落去啦。咁我哋點先要知道佢係熱咧？通常咧手辣一辣咧就會知道㗎啦。唔係啊嘛？咁咧我哋咧就俾落一個紅葱頭啦。紅葱頭好香。紅葱頭，大嘅薑片。蒜頭。咁啊，放落起鑊。我哋要炒幾耐到咧？先兜到佢收乾啲水分，等佢有香味出嚟啦。咁我哋先至會繼續落醬料。落醬料先。兜啲洋葱、薑片嗰啲、蒜頭嗰啲咧，等佢兜出嚟嘅香味先。通常呢個菜咧係比較適合喺家庭入邊咧一齊煮嚟食，佢有一個好似好圍爐咁嘅感覺啊嘛，可以成煲擺出嚟嘅，哇！好似團圓咁樣成個家庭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咁我哋兜香咗啲薑葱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呢個柱侯醬啦。呢個柱侯醬。咁咧落醬之後咧，我哋一定要將佢逼乾啲水分嚟到等佢提出嚟個香味，咁你先至有即係嗰個醬先起到作用嘅。OK， 明白。咁依家我真係聞到有沙茶醬同埋嗰個柱侯醬嘅味咯喎。聞到香味啦。咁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咁我哋就落少少酒落去先。留翻一啲酒咧，到煮好嗰陣先再落。咁呢個時候咧要落雞啦。所謂啫啫雞咧，就一定要等到有啫啫聲嘅聲，所以叫做啫啫雞。呢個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可以落啲老抽落去啦，等佢有啲顏色啦。佢本身啲雞咧一受熱咧，佢有水分出嚟嘅。所以咧佢就基本上唔使點樣落水喎，你可以冚蓋等佢快啲熟啦。咁嗰啲慈菇我哋啲慈菇咧，我哋咁嘅，有啲慈菇咧，我哋想去依家走油拉一拉油咧，佢就會比較快熟一啲，就個身就唔會爛。咁我哋又要呢個就係炒一炒咁啊啦。係啊，等佢收開啲水分，咁等佢放落去咧，將佢縮翻啲汁咁樣。咁我哋大概睇到點先睇到佢係差唔多好咧？基本上佢冇乜泡起嗰陣咧，就即係佢冇乜水分㗎啦已經。咁樣俾佢乾一乾水，咁咧跟佢擠落嗰啲雞嗰度，佢就會索晒啲汁咧，咁就入味啲咧。咁同埋我哋咧得閒有時間嗰陣，你要多啲反下佢，都唔係驚佢黐到。開始乾水啦。
聽到啫啫聲未？聽到。哦，聽到啦而家。所謂啫啫雞就係咁嚟嘅，就啫啫聲。大概幾時咁我哋又擠啲啲豉椒。通常我哋15分鐘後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放豉菇、臘腸，咁我哋再焗一焗佢咁就得㗎。哦，咁我哋又要焗幾耐啊？大概係都係5、6分鐘。6分鐘就。整個過程應該係 make sure 嗰個臘腸20分鐘。好 OK，依家時間夠啦，係大概咁。你睇下，係咪聽到啫啫聲？係啊係啊。都係啫啫雞就咁。係喎，所以我哋要反一反佢，然之後咧我哋就擠加啲材料落去啦。豉菇啦，豉菇、臘腸啦，臘腸，我哋可以將啲辣椒乾啊嗰啲放埋喺度，等佢再啜一啜啲味出嚟。咁辣椒乾嗰啲唔會辣㗎啦，嗬？唔辣嘅，啲香味嚟嘅啫。呢個一種。嗱，咁我哋再冚下佢，大概5分鐘添，咁就得啦。得咯噃。咁啊，開蓋啦。哇！打翻先嚇。兜一兜佢。我哋咧就將啲紹酒灒落去，等佢有帶有成個煲嘅香味。咁咧跟啲紅辣椒啦，葱啦，放喺度。咁我哋已經完成啦。我哋唔需要蒸油煲膠。之後嚟煲。我哋試下佢先嚇。哇！好香，真係好香嗰啲酒味，個雞又好入味，帶住咧嗰啲汁咧，真係非常之惹味。呢個比較適宜喺家庭，大家喺家庭做嘅。多謝你，吳師傅。各位觀眾，我哋下次再見。